喂，大家好啊！呢條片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 Black Friday 做啲咩好。Black Friday 最好做咩呢？就梗係睇下有啲咩可以買啊，係嘛？有啲咩可以買呢？就首先 practically 嚟講呢，就係睇下你有啲咩equipment 或者 tools 咧要去 upgrade 啦。而我要 upgrade 啲咩呢？哇，勁啊！你睇下，就係 upgrade 呢一對 Step-on boot 啦。佢就係當年嘅 Rytro， 佢變成咁啦，咁樣勁極度要黐膠啦。你睇下呢啲咁嘅地方咧，就全部要黐晒膠。佢爆咗口啦，喺 Covid 期間就要攞翻去 Burton 嗰度修理啦。咁另外一隻咧都好似感覺上冇咁慘嘅，但係都做咗一個補救 operation 啦。你睇下都係黐埋膠嘅咁樣啦。點解會發生呢個情況呢？首先你睇下理解下先。咁依家現時呢，我喺呢一個位置係大概37度，攝氏37度加呢個濕度30嘅，31啦嚇咁上。應該可能大家都應該會身同感受。Covid 期間雪場咧都閂埋係嘛？呢一個鞋咧就會擺喺呢個 storage 啦。成日將佢擺喺屋企比較熱嘅位置，例如近窗邊啊，好唔通風嘅儲物房咁樣樣。一拎出嚟咧，就發現咧，成對嗰對鞋個鞋頭咧就溶膠喎，就見到佢開始老化開邊啊咁樣樣啦，咁就唯有攞去 Burton 維修啦。咁佢哋都係其實用翻啲膠咧黐翻嗰邊嘅。佢哋嗰個做法咧就當然就比較靚啦，咁你見到嗰個鞋邊咧，其實都係唔係太着跡咁樣黐翻嘅。咁呢個係左腳。喺呢一個右邊嘅鞋咧，就我自己再加咧，因為好似每次都會唔係好實淨啊，又飄翻出嚟。咁我唯有就每次滑之前咧，都會補啲膠上去，所以就搞成咁啦。經過即係同 Burton 溝通之後，先知道原來咧雪具儲存個溫度都係好緊要。咁其實一年你有得滑雪 minimum 嘅話咧，你可能可以滑1季啦。咁當然有啲人咧就可以2季啊，或者係一年滑3次咁樣樣。好啦，今次我揀咗啲咩咧？噔噔噔噔，有 strap 嘅 Step-on Felix 啊。今次揀咗呢一個咧，就因為佢咧似strap-on binding 啦，你鎖緊呢度呢個位嘅時候，就會勒實咗你嗰個前掌同腳背嘅位置，可以俾多啲支撐同埋嗰個 solid 啲嘅感覺啦。特登等到呢個 Black Friday 先出手買啦，因為 Step-on 真心講就唔係好平嘅，有折扣嘅心理壓力細好多。最大嘅問題係女裝 Step-on 本身尺寸已經唔多，而我中意呢個腳背帶嘅版本，聽講 Burton 之後可能唔會出㗎啦。咁網站上高嘅 size 好多都已經 sold out 啦，咁就見到有咩色都殺啦，黑色唔緊要，滑得好就得㗎啦。如果你嗰隻腳唔係特別大又唔係特別細，即係好多 average 嘅 size 大家都差唔多嘅時候咧，我建議你見到中意嘅咧就唔好等到 Black Friday 啦，因為應該都冇乜 size 嘅啦到 Black Friday。新鞋嚟到啊，梗係要試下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就睇下先，睇到，睇啦，好啦，咁我就掹翻啲波鞋出嚟啦，就試着鞋啦，係嘛 ？OK。我見到裏面咧有幾層嘅都，就同舊 Rytro 冇分別，但係就梗係高啲、靚啲、實淨啲係嘛？試下。試着嘅時候，當然係先着好厚度適中嘅滑雪襪，然後就鬆鬆咁樣塞入去靴入邊啦。咁 make sure 唔好着夾住啲闊啊，或者夾住啲襪，仲有嗰條鞋繩，記住攞翻出嚟先着啦。跟住咧，包翻入去。之後咧就慢慢將嗰啲鞋舌咧貼翻好個 magic tape，攝翻好啲褲襪。
然後就拉直個鞋舌，慢慢拉緊波啊鞋帶，然後再調校到腳背同埋腳踭包得實，但係又唔夾腳嘅程度。就見到扭波鞋帶嗰個 strap 嗰度都會有兩條繩喺度嘅，咁喺雪場嘅時候呢 make sure 唔好夾住條褲啦。另外隻腳都係一樣啦，咁都係攝翻好啲褲襪，然後就可以拉實波鞋嗰條鞋帶，圈翻個圈咁整齊擺喺兩個鞋舌之間，然後就攝翻好波鞋喺個鞋嗰個鞋圈嗰度，跟住可以整實佢就扭翻實個波鞋。當你着得習慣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兩個波鞋一齊扭，咁去調校你嗰個嗰個鬆緊啦。試完之後就企起身，咁就屈膝啊，向前行啊，向後行，壓腿啊，咁就試下嗰個鞋面或者鞋腳腳趾有冇任何嘅壓力點，着得唔舒服。之後就再微調嗰個鬆緊啦。咁喺雪場你滑緊雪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因為夾腳去玩嘅時候就玩得唔舒服啦。我自己本身就着開 Rachel 之後，依家升級去到 Felix， 咁兩對感覺其實都幾唔同。Rachel 係中等偏硬嘅感覺，着落去呢比較軟身易屈少少。All Mountain 慢慢玩 half 少少都 OK 冇問題嘅。而 Felix 就實淨好多個感覺。Felix 就再硬大概半級度，加埋 Snugger Strap 啦，可以收緊腳跟同腳背個 space， 落長線或者行快啲都會穩好。如果你已經有少少經驗，想玩快啲更多嘅支撐呢，就會偏向揀 Felix。嚟緊好快就會到日本雪季，咁下次滑雪咧就會拍條實戰片，分享實用嘅雪上感覺，凍唔凍啊？長線落會唔會有壓力？攰唔攰啊？腳背個 strap 係咪真係幫到手？轉用 step on 啦，或者係 upgrade 你對 step on 啦，或者已經用㗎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follow 喺 comment 嗰度同我講下你依家用緊邊款 boot，或者有啲咩想我哋下條片答咁樣嘅。